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Minuet and Trio 呢首歌呢係 ABA form 啦。咁呢首歌呢，主要大家要學習嘅當然係裝飾音啦。基本上呢，無論咩出版書呢，都會話俾你聽個裝飾音點彈嘅。如果唔知道呢，我哋見到呢個 TR 即係 Trio 呢，我哋咪就彈 Trio 啦，或者甚至係 Baroque period 嘅時候呢，我哋會彈做 Modern 啦。咁但係而家書上面呢都寫咗俾大家啦，會係彈一個類似 turn 咁嘅物體喎。我哋會見到係本上本下本啦。咁呢首歌主要咧係有3種嘅裝飾音嘅。第一種就係頭先講嘅 Trio 啦，有本上本下本嘅裝飾音啦。咁我有一個建議俾大家啦，練習彈琴嘅時候咧就唔好成首歌彈晒啦，我哋揾晒啲裝飾音，然之後練習下嗰個指法先。因為基本上如果係同一類嘅裝飾音咧，嗰個指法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咁當然啦，彈黑鍵嘅時候咧就要再調整一下啦。咁我哋會見到本上本下本。如果我哋見到係咁樣3個音嘅時候，基本上就係用中間嗰3隻手指啦，2、3、4號。咁我哋擺好晒之後咧，就可以試下嗰個指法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建議大家要揾晒所有嘅裝飾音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就要練習一樣嘅音型，一樣嘅指法。而去到巴21開始咧，我哋就會見到有另一種裝飾音啦。咁呢個我哋就要連埋第2 part 嗰個音去彈嘅。去到巴39最後嗰度咧，亦都有一個裝飾音嘅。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，其實佢係一個 appoggiatura 啦。咁我哋就照翻佢上邊咁樣寫彈就 OK 啦。之後咧，我哋會見到有好多 thick chord 啦，咁我哋就會見到係2隻手都同時彈嘅。咁我哋彈 thick chord 嘅時候咧，要練習嘅咧就係唔好咁硬邦邦。所以咧，我哋嘅手腕一定要放鬆一啲啦，因為佢首歌其實佢係比較長啦，同埋擴大少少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個手腕就可以輕微拎一拎起，再落翻去。成個聲就會更加圓潤，冇咁實滴滴㗎啦。呢個 Trio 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動機嚟嘅，大家會聽到佢係不斷重複啦。第一句開始出現咗3次，去到下邊巴14嗰度咧又重複咗3次，咁所以呢個動機好明顯係好緊要嘅事啦。去到 Trio 咧就一定係對比比較大嘅樂段啦。咁我哋會聽到佢係比較柔和少少啦，左手係一啲 broken chord 嘅嘢啦。咁我哋咧可以放鬆咁去彈就得㗎啦。留意咧嗰個底音我哋一定要撳實喎。咁所以我哋撳嗰個 chord 嘅時候咧，要輕微拎起手指公嘅部分啦，令到嗰個 inner part 咧係可以放鬆咁樣去彈嘅。呢首歌嘅大細聲轉換咧都比較明顯啦。咁呢樣嘢咧，我哋係要控制嘅。我舉個例啦，譬如巴28嗰度啦，本身嗰個 chord 咧係 F 嚟嘅，之後轉翻去16分音符嗰度就會係 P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馬上去轉換嗰個 mood 啦。當我哋拎起最尾嗰個 chord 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即刻調整翻嗰個手嘅肌肉啦，去令到自己可以輕聲彈翻嗰個 C 嘅。舉多個例啊，譬如巴13嘅 P 轉換去到巴14嘅 F。咁我哋會聽到咧，嗰個右手係比較大少少去落翻嗰個 F 嘅。
提提大家，中級同高級嘅影片都分咗教學同示範兩條片，要睇埋另一條就要留意連結或者訂閱通知啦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。